翻嚟我嘅 channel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就同朋友咧嚟馬鞍山嘅昂坪咧就去露營啊！而家咧就去緊會合佢哋。終於又嚟到呢個昂坪馬鞍山嘅昂坪。3年前就經過拍過一個馬鞍山郊遊徑咧。咁佢如果想睇翻呢條郊遊徑點樣行咧，就睇翻嗰一條片啦。已經係3年前㗎啦，3年前嘅你嗰條片。呢塊就係西灣嘅澳洲。係啊，喺屋企買定嘅咧，細咗。整呢個牛扒咯，整牛扒先。好，但係你呢個。雞茶。白菜豆腐、金鍋。
係第二日嘅朝頭早，而家係6:30，而家係6:35，而家已經等緊呢個日出。而家今日喺個西貢昂坪咧，個氣温咧都非常之凍啊！山嘅氣温咧係10.5度。我哋而家就默默靜靜地等下睇緊日出。出嘅時間就快到，出嘅時間咧而家就快7:05，而家已經係6:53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啊！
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